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不斷皮筋。呢條友咧傻閪嚟噶，講嘢啦，聾咗啊？係，唔好意思，有少少喉嚨痛。我都知。我會比較少講嘢，大家見嘅。大家都見咗佢好我幾次。而家首先去睇一睇嗰個種子賣啲咩先。呢個乜都冇賣。中職大麻嘅系列第2集。Rowan， 你信唔信 Rowan？ 你信唔信YouTube 舉喎？中職個版權炮，係咪版權炮？中職大麻。睇下佢嘅mango，再睇下我嘅mango，睇下幾大隻，你睇下佢呢個廢粒豬咁啊！媽！你未掹過嚟㗎，咁大棵嘅。病補，你哇唔講得啊！今日得返好少時間，所以唔會講，所以拍好少嘢。我哋睇下我嘅mango，睇下幾大啦，好冇？跳針唔到啊！針唔到，哦，針到啦！mango。我之前有個朋友就係靠mango幫我賺大錢嘅。呢個人咧係肥人，肥絲大隻 ，OK。冇錯。你有冇豌豆啊？沒有。你沒有豌豆。你喺邊啊？大家睇住我一個月。我做你心。我會偷佢嘢。你偷到啊？反正我買咗。買吧。我前面有個鴿仔，你都。你知唔知你阿媽好靚女嘅？我係兒童台唔講粗話，哇靠咩！台灣靠北。台灣靠北嗰種咁大棵啲嘅，點解嚟個咁大棵的 ？Station， 哇靠你話 Station。你話咩？送俾我啊！你話個觀眾送俾我。睇到啊！有cut刀。送幾喎？種出嚟嘅成果。送幾喎？呢個送唔到俾你。我睇下我啲mango有冇啲好肥絲大隻嘅，冇一個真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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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唱歌。咩歌啊？香蕉歌。誰令我自殺？誰令我哇！哦，喺度。mango， 哇啦！冇啊！我送個豌豆俾你啊！好啊，我送呢個俾你啊！我唔要。謝謝你啦哇 ！This is toy， 呢個咪賣得出去嘅，睇下賣得出。你買啊！你睇下個價錢先可以。即刻將你變有錢，多咗一個位，見唔見到？謝謝你啊！我哋一齊睇下佢嘅病簿啦。佢賓州嘅生得有幾長呢？就要睇佢嘅病簿又生得幾長啦。我兒童台唔講粗口。呢個唔係粗口。唔講粗語。哇！你嘅病。各位，我想問下有冇人想要我嘅？有冇人想要呢個嘅？有冇人想要你個賓州？冇人想要你個賓州。萬勝嘅呢一個嘅西瓜，邊個想要嘅話就喺下面 comment。送俾我啊！唔係送俾你，喺下面 comment 啦咁。我係主頻道啊。主頻同一條送嘅咩 ？Yes。誰說的？我一齊要買mango。我啲mango唔攞得啊！攞得啦，應該攞得啦。你低啦mango。哇！細到個碌字咁嘅，喂，你喺邊啊？出嚟啊！哇靠！少mango。各位觀眾，我幫你哋測試一下。你哋應該測試過啦。哇！睇下有咩？幫我睇我買走。睇下mango賺到幾？乜事湖嘛？係乜事湖嘛？哇 ！Dragon fruit 啊！
有龍過咩？有啊有啊有啊！東方龍啊！我靠，東方龍，東方龍一定要！我靠！係所謂嘅東方龍嘅彩色㗎。今次我哋冇任何嘅規劃，真係純粹咁樣直接中咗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都咩，我哋都唔知。好 noob 㗎我哋。我哋嘅病夫咧，先5.36，我嘅賓州先咧5.36公斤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你知唔知點解男人行路要向前傾啊？講啦。唔知。因為條嘢長，爛嘅。好明顯唔爛咯，連我都笑唔到。笑唔到咪爛嘅咯。唔係爛嘅啊，打嘅嘅啊！哇！我啲連根咕哩咕哩咕哩。哇擦，連緊菇。如果有版權應該有版權。有咁筆電到長。連根咕哩咕哩咕哩，哇擦！連根咕，連根咕。即係有咁出筆電唱就冇版權。我好尊重有咁筆電嘅，我哋兩個明星。唔好意思。低㗎。連根咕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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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連根咕。我哋要講啲粗口版嘅連根咕啊，好冇啊？好冇啊？各位觀眾唔好學呢個實況主。我喺 YouTube 一樣。有啲人都講粗口啦，你都講粗口啦，係咪先？我講出口唔似你。連根咕哩咕哩咕哩，哇擦！連根咕，你咁明張膽咁樣講啊嘛，低能。咕哩咕哩咕哩，哇擦！連根咕，連根咕。根咕哩咕哩咕哩，哇擦！連根咕，連根咕。連根咕哩咕哩咕哩，哇擦！連根咕，連根咕。連根咕哩咕哩咕哩，哇擦！連根咕。好啦，好厭。我睇下我啲連根菇有幾長先。哇，5顏6色嘅喂！玩咩啊？玩咩搞5顏6色啊你？你睇我啲連根菇啊，9、10、11、12。好狗叫啊！連根咕哩咕哩咕哩，我想收走呢個 mango 啊，點解唔俾我？mango。病夫。哇！嘎！你睇呢個幾多 kg？幾多？估下。60幾啦。接近。70幾。再前50幾。50幾啊？咁50幾啊？53。你啊？我有長過你。各位觀眾，你哋估下呢一個嘅靈感菇值幾多 kg？ 我哋一齊賣咗佢，睇下賺咗幾多錢啦！10幾萬咋，廢豬！賣啦，望。你開個相機照下睇下，影落去。開個相機。唔使啊，我係直接咁樣，你直接買我見到噶。但係睇唔到幾多 kg 啊嘛？幾多 kg 啊？你講出嚟。136。我希望我啲靈感菇可以賣出去過18千萬10萬，啲400萬要嚟做乜啊？咁送俾我啊！呢啲拎嚟紀念㗎。我想攞最高嘅mango，因為佢好大啊。紀念碑啊！靈感菇。你拎下你逼啲。我哋講個地獄笑話嗱，你唔好笑啊！你哋都可以同你啲 friend 講翻。知唔知點解非洲嘅食人族都係食白人，唔會食翻自己同膚色㗎？唔知。因為食咗會致癌。知唔知點解？唔知。因為食咗窿嗰 part 會致癌。唔好笑，爛嘅。係。哇靠廢！咁我再講多個笑話啊。好啊。雖然我相信我笑唔出。
你知唔知點解霍金上唔到天堂？我知，係咩？因為上天堂要行樓梯。吓？咁霍金都可以行樓梯啊，但係點解佢行唔到？因為重。呢個啱。你知唔知點解我哋上唔到天堂啊？因為霍金架輪椅阻撚住咗我哋上天堂。好低人嘅。哇！呢度有個雀啊，入咗去啊！白鴿。邊有玩白鴿啊？你好玩共共。我想買到呢個有幾大呀？不如幫我上去啦！我哋先種下我哋 dragon fruit。我哋一齊跑好啊！我哋最強嘅龍果。東方龍。更咕哩咕哩咕哩。點會仲士多啤啤？我覺得你應該要整個直播，影住你部電腦，跟住做嗰個更新，嗰個高華家庭更新。你知唔知有啲觀眾都喺度等緊你嘅 PCO？你唔係觀眾，我係觀眾。你係我哋嘅嘉賓。我都係觀眾嚟。哇！56色嘅靈感菇。冇錯。連更咕哩咕哩咕哩話茶，連更咕連更咕。打幾點啊？17分。Bird 不對邊？唰啦咧咯，唰啦啦。run 啊！我哋一齊餵佢食嘢啦。哇！我餵條嘢食嘅。大鑊！我將我啲有啲靈感菇收咗佢先。咕哩咕哩咕哩話茶，連更咕連更咕，連更咕哩咕哩咕哩話是連更咕連更咕。我啲靈感菇識發光㗎。邊個啲靈感菇唔識發光？Oh my god！賺1億啊！Oh my god！太強！哇！我啲靈感菇56色嘅。天天。係咪天手啊？係咪天手係天主教小學？哦，咁嘅。Oh my god！有啲嘅。我收下嘅watermelon啊！我睇咩諗？冇錯，等佢再種過。其實呢個 game 呢係我做出嚟嘅。你玩嘢？我就係作家。你唔好吹咁大。我冇吹啊，係真㗎。冇吹出嚟。我冇吹啊。唔好吹咁大。我冇吹啊。問你一個冷擊啊！你知唔知呢？點解醫院一直要長期開住個冷氣？因為要保持啲蔬果更加新鮮。因為要保持植物肉嘅新鮮。哥，走啦白鴿！我話佢係傻嘅。你唔可以再嗌佢白鴿哥，白鴿哥。白鴿哥。進擊的巨巨。Apple Food 啊！哦，有呢個，快啲！我跑唔切啦！咦你啊？你又唔早響？我啱啱先到咋，低能！台灣靠北。各位觀眾，佢錯失咗一個角呢嘅噴水器。角呢咯，我哋再睇下。再睇啲咩啊？嗰邊未更新啊！啲馬路嗰邊更新咗。
要針嗌針，我直接傳送嘅。係啊，你可以買到道具。你買嗰個士巴拿傳送呢個士巴拿，我士巴拿傳送過去啊！你嘢都買士巴拿。而家呢隻遊戲士巴拿唔再係一個攻擊性武器。傳送道具。你快買低嗰啲士巴拿。我學校。我校是。你是你那個 no。我依你嘉華中學對生活小學分校。你啊？嗯。你知唔知我讀光明㗎？我知啊。咁你讀邊啊？我話分校依分咯。你唔係讀天水係天主教中小學？唔係。我成日轉校啊！我有錢。我係 Rick Roll。我啲靈感菇生得唔齊整，摘晒啲靈感菇，除咗嗰個有一棵彩色嘅，彩色嗰個諗住等佢多啲效果。叮叮叮哩哩哩哩哩哩我摘唔到芒果啊！我彩虹嘅火龍果啊！我摘唔到芒果啊！喂，咁你唔好摘咯。我要賣出去噶嘛，傻！我摘咗好多 coconut。你要唔要呢個彩虹嘅？好啊。我建議你收藏，因為賣出去唔算貴，得個100萬。喂，我諗住買走啲 coconut，你同我咁啊嘛？哦，我知點做啦，我要將佢加入到我最愛嘅呢個。我靠！唔到啊！呢個我冇錯，加到最愛係唔會賣出去嘅。係。呢句，哇靠！嚇死我啊！你老母！都玩咩啊？鳳凰鳥啊！你咪賣出去玩？咩啊？我將佢加入到最愛，冇事。啊！你可以賣紅月嘅咩？好日而家紅月買得啊！賣走喎。紅月啫嘛。靈感菇。咁低能啊！我低能，你都低能。我 A 能，唔係低能。我哋一齊改嘅名啦，我哋一齊叫低能組合啦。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好冇？我相信觀眾都會睇悶。你轉完打字幕嗰啲咧，真係唔掂。我咁我咪有排剪。你幫手啊嚇！1個鐘50。咁大鑊，唉，咁不如到呢度先啦。好的，我哋下集再見。白卡兄弟，冇錯。我帶住彩虹青蛙。我哋白卡兄弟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